我哋今日嚟呢度做咩㗎？我哋今日咧就會入嚟梅窩去玩一日，帶翻大家去一啲70年嘅老鋪同埋未探索過嘅地方嚟出發。哇！你左擰擰右擰擰擰到未啊？你個 Google， 你肯定前面呢條係路？你望下前面，你望下前面先草嚟嘅喎，你肯定係有路咩？路係人行出嚟嘅。咁呢個窿俾你行得到係你好彩咋？係星期一啊！呢個梅窩好靜，我哋最近好似去晒香港有艇仔嘅地方咯。呢啲叫舢板。遇到牛隻嘅時候要保持距離。梅窩呢度呢，比起長洲同埋坪洲呢，係多外國人好多。咁銀礦灣呢嘅度假酒店呢個位轉入去就係我哋今日要去嘅第一站啦。呢間麥新記咧係擁有72年嘅歷史㗎啦，咁佢係代代相傳，而家已經係去到第4代㗎啦。上餐有呢個豬潤、米粉炸肉火腿子。我第一次聽炸肉火腿子喎，通常係聽多士嘅喎呢個。我記得佢話佢炸雞髀幾出名，我哋可以嗌個炸雞髀。原來咧又寫最早期呢度附近涌口呢個位置咧，就係斗領橋嘅位置咯。原來係好似而家英國嗰啲嘅橋咁樣咧，要過嘅時候就會要擺翻落嚟咁樣。好得意，我覺得呢個餐牌，聽聞咧呢一個餐牌咧以前係手寫嘅，而家已經係印咗。同埋佢呢度咧有好出名嘅港女3層假下午茶，呢啲叫做與時並進啦。呢個豬潤味咧，佢啱啱擺落嚟，超香咯！佢呢個豬潤好厚，同埋好大塊。但係望落去唔知係唔係，因為佢比較厚。但係我聞到佢豬潤味好足，同埋好重嘅薑味咯。個多士咧，呢一個係第一次見過多士係會有炸肉多士嘅。我食咗呢個炸肉火腿三文治，個味道都幾特別。如果你唔講，我唔會知有炸肉咯。好似係一個比較鹹少少嘅火腿三文治。呢個豬潤咩？唔係喎，好爽喎！我哋仲嗌咗呢個豬扒包，係脆皮豬扒包，仲有呢個邪惡炸雞髀。呢隻雞髀大概都有手掌咁大隻，都 OK。如何啊？佢用咗南乳去醃嗰隻雞髀咯，個南乳再加好少嘅華鹽咯，好好味啊！呢個不得了，不得了！我陣間一定要試，因為我好中意食南乳炸雞髀嘅。好，佢個豬扒包咧就頭先姐姐話一定要試嘅，我覺得都幾好食嘅。佢令我諗翻起澳門嗰隻豬扒包，而且咧佢中間咧會有啲沙律醬喺度，但係佢唔會係好假或者好甜嗰隻沙律醬，佢個皮都做得好脆，我覺得都幾好食嘅個豬扒包。佢呢杯奶茶個茶咧唔係好濃，但係佢係比較滑嘅，佢唔甜啦，但係佢個奶味咧會比較出到，就會淡身咗少少嘅類型。好，話咁快咧，我哋就食完啦。我覺得呢一間麥新記咧，佢以前我上網睇咧就話應該係有啲吊嘅風扇啦，而家就已經裝咗冷氣機㗎咯。係啊，所以而家已經冇咁熱啦。係啊，冇錯，因為今日都比較涼嘅天氣。我呢個雞髀咧，嗰個華鹽啊，同埋嗰個嘅南乳咧醃得好好啦。最緊要咧就係其實佢唔會咧炸到咧好乾身啊，佢個皮好脆啦，但係入邊咧其實好軟糯，同埋好有呢一個雞髀嘅汁喺度嘅，即係雞油應該係。我所以覺得嗰個好好食嘅。我哋而家咧就要去搭巴士，就要入呢個貝澳蘆圍村。我好似俾人買豬仔咁嚟㗎。我哋咧而家去到貝澳蘆圍村，咁咧係可以乘搭3M 啦、1號啦同埋4號巴士嚟嘅。咁個巴士咧都可以喺梅窩嘅市集啦，同埋梅窩嘅碼頭去乘搭啦。咁 Google 咧顯示其實都要搭20零分鐘到先到啊，但係咧而家應該係10分鐘到就到啦。咁呢一度咧係一個酵素種植嘅農場嚟嘅，咁佢亦都有唔同嘅工作坊啦，同埋有唔同嘅蔬菜去選購嘅。入場費係全面啦，咁你都可以預先提早1-2日喺 IG 啦或者網站嗰度咧揾翻負責人咧去同佢哋講話啊，想參觀佢哋嘅農場，咁佢哋就會安排時間俾你哋入嚟噶啦。咁千祈唔好盲中中咧 walk in 入嚟喎。咁參觀農場咧費用係全面嘅，不過如果你哋想買啲農作物啊或者盆栽酒嘅話咧，咁當然就要俾錢啦。我哋都係
係用有機方法去種植啦。我哋冇特別去攞認證，因為我哋都係供翻俾自己。中間咧有嗰啲咧係啲蟲蟲，佢啲菜粉碟落咗佢就食咗，啄到亂七八糟嗰啲咧就係啲雀仔。但係呢啲都有用嘅，堆肥咁啊餵養。就咁食？係啊係啊，呢個咩嚟㗎？薄薄地河，跟住再麻麻地，係喎，辣辣地啦，係啊開始有啦。佢叫金柳扣，又叫六神草，好似以前啲柳扣咧，咪有一啲咁樣嘅形狀嘅，咁所以佢哋就叫佢金柳扣或者係六神草。民間就講就話可以對喉嚨 OK 嘅。啲嫩嗰啲咧，摘嚟食咧好食。呢個油麥菜，油麥菜就咁即刻摘。因為我哋會成日都你話啊，點解留翻啲花頭都係吸引翻啲蝴蝶啊、蜜蜂啊，即係佢食咗呢度咁唔會再搞入邊咯。種啲嘢啊，即係 balance 翻。你哋做咗幾多年啊？呢一個農場7年咯，但係如果用酵素種植就上年開始，因為政府講話點樣廚餘啊回收，同埋我哋有餐廳嘛，咁啲廚餘去邊咧？因為開始就諗其實即係去揾到呢個酵素種植呢個方法，可以消化咗啲廚餘，即係又可以減少咗我哋嘅支出。根咧佢會生長得好脫狀，有可能啲根可能去到咁短，如果我哋用酵素咧，佢就會可能會長啲。咁如果個根即係啲植物咧，佢根部好咧。咁其實佢都係吸收營養噶嘛，酵素喺呢一方面咧就可以改善泥土同埋幫助個植物嗰個根系嘅發展。可以咁講，因為有機嚟講係一種態度，係因為化學肥成，可能好快就有收成，咁但係長期對泥土係會有個影響。我哋會教即係我哋嘅酵素種植係乜嘢啦？因為我哋呢個特色，呢個農場嘅特色就係酵素。如果大人嘅話咧係療愈下啦，咁小朋友就係我哋會介紹堆肥啦。最主要都係話俾啲小朋友知，咁又點樣去處理啊？等佢哋珍惜咯，啲食物真係其實好辛苦種出嚟。打風咧有啲貝殼咧，我去沙灘度執咗咧，跟住咧就擺咗落。咁但係過咗1年之後，佢已經你睇都碎晒。所以咧每一次咧，我哋剝一殼啦，跟住就溝1桶水咁樣，跟住就去施肥咯。呢個係1年嘅酵素，有蛋殼、貝殼、精華、海鮮嘅味道啊！係啊，呢個海鮮嘅味。係啦。呢個係咖啡味嚟嘅。2個啊呢個，耶！紅菜頭。好。哇！咁我攞嚟滾煲湯。煲湯，下面就沙律。然之後咧就會去洗翻啲啱啱新鮮採集咗嘅農作物。係 Tommy， 你未食完？係啊，我哋大豐收啊！我哋頭先咧就問咗 KC 同埋 Irene 啦，就有啲乜嘢豐收，而家可以俾我哋拎走啦。咁呢啲都係我哋俾錢買嘅。咁有金菜頭。入場費係唔使錢噶。我亦都感受到 Irene 好用心咁樣去講解。其實我最 touching 係呢一個部分嘅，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佢哋啦。我哋嚟到呢一個三無之地，就揾到嗰間嘢叫咩啊？就 High Out 啊！我哋係咪去錯地方咧？我想講間 cafe 去到呢一個位係咪真㗎？嗱，你望下呢度先。啱啊，喺呢度啊。哇 ，We are open 係咪呢個？Come to Cup 喎，呢一個係。佢咧呢度其實咧係週6週日會有Art Jamming 啦，同埋會有音樂會嘅。另外咧佢都會有農場帶你去睇咖啡豆啦、摘咖啡豆啦、炒咖啡豆嘅。但係我哋今日咧就冇到呢一個嘅。我哋嗌咗一個 banana crème brûlée，呢個係熱嘅，佢呢個係可以食嘅一個杯嚟嘅。另外咧都會嗌咗杯 flat white。本身我對於呢間 cafe 係冇乜期望嘅，因為咧多數啲網紅打卡熱點咧都真係淨係貨打卡嘅啫。但係佢呢度嘅 cafe 嘅咖啡同埋嘢食同埋個景，簡直2個字。奢侈。
我覺得配合到呢個景咧，嘢食嘅味道已經唔再重要。雖然佢嘅嘢食都幾 OK。如果你哋係上星期六日嚟嘅話，最好就上翻網站嗰度咧，就去訂翻個位啦。如果唔係嘅話咧，應該星期六日係冇位嘅，因為佢咧我哋咁睇咧，佢呢個最 hit 嘅呢個位咧，大概我諗得6個。咁佢就閂6點鐘嘅，佢哋嗰啲工作坊啊、炒咖啡啊嗰啲嘅話咧，都要報咗名先可以入嚟嘅。好似而家去咗巴厘島嘅酒店啦，一個5星級嘅酒店對住個海，但係雖然呢個係佢呢個食得噶嘛，梗係唔好嘥啦，75蚊一杯咖啡食埋 OK。好多人都話入到嚟梅窩一定係食海鮮噶啦，咁但係因為之前嗰幾集都大家食咗唔同嘅海鮮，我哋今日咧就係食雞煲。所以咧，深井唔係食燒鵝，梅窩唔係食海鮮，我哋食雞煲。我哋咧頭先行下咧，我哋發現呢個唔知係咪蓮花山。咁我做 research 嘅時候咧，就發現蓮花山咧原來係梅窩人嘅一個最代表性嘅一個地方啦。咁聽聞咧梅窩山，咁聽聞咧蓮花山嘅最高嗰個位置係可以眺望晒成個梅窩㗎。但係我哋今日唔上去，因為太晏。呢一間咧就係梅窩最出名嘅麵包店啦，咁我相信嚟過梅窩嘅人咧都會知道呢間麵包店噶啦。呢間麵包店咧就係由夫婦咧一手去創辦嘅，咁佢哋主要咧都係賣一啲手工嘅酥餅啦、pastry 啦，有啲係蝴蝶酥啦，咁都係新鮮製造嘅。我哋到啦，咁咧今日咧食物新記嗰個冰室其實就係呢個榕樹後邊啦嘅對面呢個榕樹頭就係街坊話食雞煲好食嘅地方啦。咁你哋生好夜噶咯喎10點開5點閂10點。你都食嘢都要講緣分㗎。家製嘅指天椒豉油啊！首先將呢個雞分2次喎。第一次夾落去嗰嚿，你 set 咗個時間係7分鐘。係。第2次分鐘好，因為第一次冇佢啦，雞油封住佢嘛，所以要多啲時間。飲下啲湯。雞湯先係精華。哇！呢一個係咩湯底嚟㗎？咁香呢個係藥膳醉雞湯。肥晒譜喎！你睇下，有龍眼啦，有杞子啦，又有黨參啦，好多料喎！呢個紅棗、紅棗、杞子、龍眼、黨參同埋醉雞，仲有好多啊！而家試下個湯先，試下得一啖。真藥膳啊！呢個勁重藥膳味嘅藥膳雞湯，因為咧放咗個醉雞落去咧，佢都會有少少醉味嘅，同埋佢黨參味都好出喎，好養生啊！而家飲完，係啊，個心都暖埋啊！佢啲杞子勁大粒咯，個雞好滑喎，但係好似少咗啲醉雞味，冇乜醉雞嗰種味道喺度。係啊，唔知係咪落晒啲湯度咧？澳仔飯、哇！臘味雞啊，唔係臘味排骨。呢個係臘味排骨。我哋咧而家就開始試嗰個煲仔飯啊。咁你試？我試過潤腸先，呢個應該係潤腸嚟嘅。係佢有潤腸，有臘肉同埋有臘腸。啊，佢個臘肉咧一啲都唔韌啊，又唔會好鹹咯，容易咬嘅。呢個潤腸咧，佢係有酒味同埋食得好勁嘅鴨潤味啦。佢好似係有玫瑰露啊，個排骨正正常常，冇咩特別，但係唔韌。整體感覺咧，佢個煲仔飯咧都係好出色嘅。如果你要我揀咧，我會覺得煲仔飯係勝過嗰個醉雞煲，因為醉雞煲咧佢淨係個湯底咧係好濃藥材味，同埋會有嗰個醉嘅味道啦。但係如果雞咧，佢就冇乜醉雞味嘅。同埋咧，而家係7點3個字。頭先我哋入嚟咧係大概6點零鐘，未到7點嘅嗰陣時就少人啲，而家就開始多人啦。同埋頭先咧，姐姐都有講啦，如果大家想嚟食嘅話咧，就佢哋5點鐘開門，10點鐘就閂門噶啦。所以係啦，所以如果大家真係想食嘅話咧，可以打電話留台留定位啦。我已經幫佢洗到，睇唔睇見個窿口已經冇咗？咦係喎，中間係啊係喎。頭先我哋食雞煲嗰度啦，個老闆娘都好好嘅，都會話俾我哋聽啊。呢間鋪頭即係最特色係咩啊？你知唔知啊？就係乾淨。
佢好仔細咁樣話俾我哋聽，呢個風扇係點樣為之乾淨啦。寫咗 logo 都冇埋。係啦，唔係新㗎咁樣。係啦，咁同埋咧，我覺得今日喺梅窩入邊啦，我哋就其實去咗好多嘅地方啦。但係其實佢哋都 share 同一個嘅感受嘅，就係點樣喺香港咁繁囂嘅城市入邊啦，其實原來有一個世外桃源都好寧靜啊，同埋好休閒嘅一個地方。咁由我哋去呢一個莫生記啦，一啲好懷舊、好古老嘅一啲嘅茶餐廳，立咗好多年嘅茶餐廳啦。到我哋去咗一啲嘅農場啦，亦諗下農場呢一樣嘢係對於現代人嚟講係幾咁遙遠，但係其實我哋今日咧係確確實實咁樣行到一個農場度，亦都見到香港係有山羊喎，亦都可以餵埋兔仔喎，亦都可以自己採摘一啲嘅農作物喎。我覺得呢一個 experience 咧，喺香港仍然都有係十分之珍貴嘅。今日最表達到就係堅持兩個字，喺梅窩入邊咧有一份堅持嘅精神。即係佢不論係因為老鋪而堅持屹立咗70幾年啦，定還是係農場佢一路去堅持打風落雨水浸，甚至係有颱風，佢哋都欣然接受大自然帶俾佢哋嘅一啲恩典又好，一啲禮物又好，佢哋都欣然接受，繼續堅持佢哋認為做啱嘅嘢啦。去到後期我哋去嘅 cafe 啦，或者係一啲餐廳咧，佢哋都有佢哋嗰份堅持。我覺得喺梅窩今日全日嚟講咧，個體驗係真係好特別，同埋好有人情味嘅。係啊，所以如果咧你想支持我哋嘅話咧，令我哋可以繼續發掘咧唔同嘅地方嘅一啲嘅人情世故嘅話咧，你嘅 like 啦、你嘅 comment 同埋你嘅 share， 最緊要 subscription 咧係對我哋最大嘅支持。咁喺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我哋下一次再帶你去新嘅地方。記得 follow，好，記得 comment，拜拜。